哇！B 哥睇咩？B 哥超人，咩超人啊？歐布，歐寶啊？幾多歲啊？話俾佢。14， 14歲啊！哇！你啊嘆啦，食緊咩啊？雞翼餅，好唔好食啊？嗱，表哥而家問你一樣嘢，你覺得你自己想像力豐唔豐富，同埋語文好唔好？仲可以文采得唔得先？仲可以啦。咁你而家形容下，即係嗱，假如你而家做緊個美食節目，咁你係個主角，咁你會點樣講咧？你會點樣安排呢個雞仔餅咧？一股雞仔餅味，啊！頂你個肺啊！又話仲可以啲文采，再嚟過嚟認真啲，對住表哥唔好認真食先嚟，攞塊嚟先，因為我知道好食。你睇下，我幾厚一塊啊！真係成嚿都係肉嘅喎，你睇下。雞仔餅原來有肉㗎，雞仔餅冇肉㗎？唔知啊。我幫佢拍條廣告，你而家就係呢個雞仔餅嘅代言人，叫雞仔 B。係啊，嗱，你係呢個雞仔餅代言人，你覺得好唔好食先？你會唔會推介俾大家？表哥俾提示你，第一就係除咗佢味道之外，你仲要講佢口感，咬口係點樣？食得咁辛苦，香口膠嚟咩㗎？點講啊？開始啦，ready action！呢個雞仔餅咧，哦食起身一股好香嘅雞仔餅味。哇！我頂你份雞仔餅係咩味？咁有啲人未食過雞仔餅，佢知道咩味？咁你食過龍躉未啊？你知唔知龍躉咩名？我話俾你聽，條龍躉好好食，一股龍躉味，你食唔食得出？重新嚟㗎，開始啊！喂，大家食嘢，攞多塊嚟㗎，食晒，廣告未拍完，咁啊食晒啦，快啲！呢個雞仔餅咧，入邊用料十分的足啊！點十分的足啊！又有瓜得子，就睇下，都未睇到有咩啊？有瓜子，有豬肉，有花生，又有雞蛋。咁然之後咧？之後不過食多咗會滯，送茶飲會好好食。六七啦！唉，唔逼你啊！咁你話俾表哥聽，你覺得好唔好食啫？好食啊！嗱，表哥教你，第一佢有酒味啊，但係佢冇咁重。然之後咧，佢唔同我哋喺出邊買嘅雞仔餅咁薄，佢係有咬口嘅，食到損晒手指啊！呢個 B 仔，佢肉係好多嘅，因為佢亦入邊亦都攞咗南瓜子，同埋亦都攞咗花生去調和個口感，所以係會有香脆味嘅，係嘛？所以其實佢送茶一流，但係真係唔建議食得多呢個雞仔餅，因為食2塊就滯㗎啦。對於我哋嚟講，睇超人啦，叫咩啊？睇超人啊，歐布奧特曼喎。